仙姐啊，而家有好多人咧，佢對過去嘅嘢咧都耿耿於懷。你覺得係咪因為佢小氣咧？唔可以咁樣講，因為咧，如果我哋過去咧有一啲嘢咧係即係嗰個經驗係好深刻嘅，係。咁你點會唔記得咧？咁如果記得呢啲嘢，係咪唔好諗佢咧？應該唔係嘅，冇得你唔諗噶喎，因為呢個係我哋人嘅大腦裏邊咧，即係一啲記憶嚟噶嘛。咁嗰啲情緒一路影響緊我哋啊嘛。咁我哋應該點樣處理或者點樣宣泄咗佢咧？咁咧呢個咧就係真係一定要正視啦。即係好似咧，剛才我同你老公講咧，佢話咧，即係佢唔肯承認咧白頭髮係，即係我唔想要唔要接受呢一樣嘢，因為佢覺得咧有白頭髮係代表老，其實係唔好正視到咧，即係一啲原先已經喺個定律發生咗嘅嘢。咁其實咧有陣時咧一啲情緒影響咧，即係我哋喺生活裏邊係唔可以避免嘅，一定有情緒嘅，即係我哋唔會樣樣都事事如意噶嘛。咁點樣去宣泄咯？就係其實都係唔知點樣去做啊嘛。而家其實好多人就係啦，因為咧即係我哋過往好大部分嘅人咧個習慣係乜嘢咧？就係趨樂避苦嘅。係啊，有壓力嗰啲嘢就最好唔好做啦。係啦，逃離。係。一有情緒我哋就會逃離。哎呀，唔記得佢，算啦咁樣樣嘅。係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一算數嘅話咧，嗰個情緒咪壓積咗喺裏邊啦。係啊。你就冇正視到當其時咧你發生嘅事啦。咁你慢慢咧，即係嗰啲情緒一路儲喺裏邊，可能係一啲鬱結啦，可能係一啲委屈啦，或者係一啲焦慮啦。咁你冇當其時咧去處理到，咁你諗下啦，似唔似一個定時炸彈？係好似火山咁咯，隨時爆，但你唔知幾時。係啦，咁所以咧一爆炸就處理唔到噶咯喎。舉個例子，如果嗰個情緒係關於係憤怒嘅，咁咧憤怒咧，我哋就好可能咧，如果我哋自己去處理嘅時間咧，即係當我哋面對憤怒嘅時間咧，有啲人咧係會發泄出嚟嘅，發泄出嚟咧就會傷到別人，即係兩個破嗌交，打爛晒啲嘢啊，講啲難聽嘅嘢啦。係啦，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會係內耗嘅，即係嬲自己嘅，嬲自己會好唔開心咯。係啦，咁你裏邊咧嚴重嘅時間，你會發現咧就係即係成個人咧就會好焦慮啦，會多疑啦，懷疑自己唔得啦，咁你一路咁樣向裏邊內耗啊嘛，就會冇自信咯。係啊，唔傷害別人嘅情況之下，你可以咧宣泄出嚟嘅。係等自己冷靜啲先。係啦，都唔好抑壓佢，可能咧入房去打下枕頭啊，或者咧去即係出去一啲郊外宣泄下，大聲嗌下，用一啲咧即係唔傷害到人嘅方法去發泄。係啦，你一定要令到佢有出口先，咁你宣泄咗出嚟，亦都唔需要傷害自己嘛。明白。